好，我哋等多1分鐘到，好似時間到啦。好，咁我開始先。好，各位朋友早晨啊，係啦，新年快樂，早晨啊，身體健康。係啊，各位早晨。係啦，咁咧歡迎大家咧今日新年咧都咁準時10點鐘入到嚟喎。咁咧就今日咧係啦，正如尋晚李姑娘咧 send 咗呢個題目出嚟預告啦。咁咧就會咧同大家介紹一個咧家居維修服務喎。咁我首先咧1分鐘前講解下先。咁李姑娘點解認識咗呢個維修服務咧？咁就係咧，李姑娘咧平時喺中心啦，就會有呢個家訪服務嘅。咁隔離就係我哋 update 咗嘅單張啦。咁家訪咧就會探一啲嘅長者護老者，睇下佢哋家居有咩需要啦。咁公屋或者私樓都會探嘅。睇下建議佢哋要買啲咩復康品去提升安全啊。係啊，或者咧如果佢係住即係公屋嘅話咧，咁李姑娘咧就會可以幫佢寫信俾房署啦。譬如見到幾個例子咧，就係可能佢即係需要個廁所門咧，木門轉做交接門喎，裝一啲扶手啦，或者佢需要咧沖涼衣出入嘅，個廁所需要剝咗條震啊，鋪翻少少石屎斜台，係或者大門口咧係方便輪椅出入，需要咧整一個嘅鋁嘅斜板等等，係啦，咁咧係啦，等等啦，係啦，咁而當李姑娘咧喺同房署做一啲申請嘅時候咧，就發覺有啲項目咧，其實房署係做唔到嘅喎，包括咧以下呢一度譬如話原來幫手拆咗個門鼓幫手咧裝多一個門塞以免咧棟門嘭埋咗咧，即係好難推得開啦，有時有啲長者唔夠力水咁咧。就以及咧，譬如話換獨居長者啦，換光管等等咧，咁呢一啲嘅工程咧，就因為房署咧就唔列為咧係類似裝扶手嗰一啲家居安全改裝項目所以咧就幫唔到嗰位長者做喎。咁所以咧，李姑娘搜集資料又問其他人啦，咁就認識咗咧今日咧小修善大意義服務負責人啦，今日就有 Philip 韋生係為我哋咧介紹佢哋呢一個社企服務究竟係點樣樣喎。好，咁咧就將時間交俾佢哋啊，等我停止呢個畫面先。係啦，好睇下丁選韋生佢哋嗰邊個位先，唔使有人先。係，好高興啊！今日年初七人日大家生日，首先喺度恭祝大家心想事成，龍馬精神嚇。咁我哋小修善大意義咧，就頭先李姑娘都解釋得好清楚啦。專係針對啲獨居或者雙老嘅長者咧，家居一啲維修嘅需要咧，就要揾到我哋。咁我哋咧就亦都唔係話做一啲大維修，只係做一啲小維修。但係可能咧就正正呢啲小維修咧，就係好難揾到師傅做嘅，因為師傅咧都嫌銀碼比較細啦，咁亦都係即係太過濕碎啦，咁亦都調翻轉咧，真係啲獨居長者都唔知去邊度揾啲師傅嘅，咁於是咧我哋喺2、3年前咧就開始咗我哋呢個服務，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呢班義工咧其實好有特別嘅，個個都係退咗休㗎啦，大部分啦可以咁講，咁退咗休之後咧就即係驚無所事事啦，咁於是咧我哋就成立呢個咁嘅義工隊咧，希望就算有啲義工本身佢已經係有一個維修經驗，有啲冇嘅咧都唔緊要嘅，我哋咧都會係即係訓練佢哋咧，教佢哋點樣做，跟住就開始做呢個即係我哋嘅義工服務。咁我哋由開始2000年開始嘅，其實呢個服務到而家咧都有服務超過已經係有800個長者㗎啦。咁我就想咧就用簡單一個3分鐘嘅時間啦，介紹下我哋2023年嘅活動。咁呢個係一個 video 嚟嘅，咁我就要分享我嘅畫面嚇。咁我哋就分享畫面咧，就我哋就分享我哋視訊嘅畫面。咁呢個 OK 就開啟，大家睇唔睇到？睇到有畫面。有冇聲？開始見到有嘢啦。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里程碑啦嚇，20
好，睇完啦嗬，OK，聽到啊，大家嗬係啊，好清楚。 ，OK，咁頭先好簡單咁講翻我哋2023年啦，做過啲乜嘢啦。咁我哋基本上咧就係頭先解釋咗，我哋都有做咗500幾個獨居嘅長者啦，其中有唔係500幾個住戶啦，400幾個係獨居長者啦。咁另外我哋今年咧亦都希望咧就係繼續做到600個案啦咁樣。咁頭先睇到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其實我哋咧做小修善大義咧，除咗維修之餘咧，仲有3樣嘢做嘅。第2樣嘢做咧，我哋就係會做一啲保障啦，即係包括係裝扶手啊、裝床欄啦。第3樣嘢就係一啲改善啦，包括係啲裝呢個叫做譬如層板啊。或者有啲可以拆咗嗰啲傢俬走啊，咁但係當然大件傢俬我哋唔拆啦，即係可能比較少啲，或者即係有啲譬如拆啲抽油煙機冇用嗰啲，我都會幫手拆咗佢。咁拆咗之後，咁抌可能就係要即係可能屋主要諗下方法，或者抌喺附近嗰啲垃圾站咁樣嚇。咁另外最重要反而咧就係我哋去關愛啦。咁我哋通常咧每一次上去做服務咧都係2個義工啦。一個義工做緊嗰陣時咧，另外一個義工咧就會即係關愛啲長者啦，同埋教啲長者咧就有冇即係避免點樣喺屋企跌親啊。咁我哋有啲叫防跌小貼士嘅。咁啲防跌小貼士咧就其實喺消防處嗰度咧嗰個網站都可以睇得，都可以即係下載到嘅。咁我哋就解釋俾佢聽啦。咁另外有一樣嘢，我哋都比較特別咧。我哋上去做咧，我哋通常你叫我哋做一樣嘢，可能我哋做到4、5樣嘢嘅，因為我哋發覺好多地方咧，我哋可以改善啦。例如咧，就一個燈掣佢普通成日要插嘅，我哋咧就會幫佢不斷咧換，即係換翻一個可以開關嘅燈掣啦。咁咧，所以我而家跟住嚟緊咧，我嘅時間大概我會講到10點半啦，即係講多20分鐘，跟住咧就會停俾大家咧去發問嘅咁樣嚇。咁我而家又要分享另一個 PowerPoint 啦嚇。咁咧就咁啊，大家咧可以心入邊諗定一啲問題喎，係陣間最尾15分鐘 Q&A 嘅時候咧就可以發問啦。
或者有係啊，啲朋友你熟打字咧，你又可以打喺個聊天室度喎。等我哋睇到你問題咧，又可以去留意一下，陣間係一併解答嘅。係啦，冇錯。咁咧就得啦。咁去翻 Zoom 兩畫面。好，大家睇到啊？誒，見到啦個 PDF 檔，係。咁咧，其實呢個咧係我哋舊年因為我哋舊年攞咗一個社創基金啦。咁到今年嘅1月31號就完結㗎啦。咁就呢個社創基金咧就支持咗我哋咧就做咗好多義工訓練啦，同埋支持咗我哋最少服務360個個案啦。咁我哋都順利完成啦。咁咧就今年我哋開始咧就有一個其實即係提供一啲服務咧，就係教嗰啲嗰啲係老人中心啊，嗰啲義工啊，教佢哋點樣做家居維修訓練啊。咁我即係如果大家係 NGO 嘅同事有需要，可以聯絡我啦嚇。咁我哋其實有3個堂嘅啫。第一堂2小時，第二堂就係2小時，到第3堂就係實習。咁咧我哋係唔會教。真係上堂唔會教你點樣即係整嘢，反而咧就係要你哋了解咗之後咧，自己揾自己嘅個案，幫自己做或者幫朋友做，咁樣嗰啲係實際好多。即係我教你換插蘇，但係你翻去亦都唔會換啦。所以咧，我就索性咧，不如咧就由你自己揾個案，我哋即刻喺堂上分組之後咧，第3日咧就實際做翻你揾出嚟嗰啲 case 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訓練嘅3部曲。咁我哋跟住講翻我哋其實之前做過啲乜嘢啦。咁我哋2018年就成立咗一間社企公司啦。不如幫我瞄咗其他人啊。好啊，稍微瞄咗大家先啊。係啊，需要發言嘅咧，就可以可能阿 Philip 就開一開翻自己把聲啦，可以。得。OK good。咁咧，我哋跟住之後咧，睇翻咧就係2018年，我哋其實就150家，即係50歲以上嘅人士啦，就成立咗一間公司。咁跟住之後咧，到2020年咧，我哋就開始呢個小修善嘅計劃。咁到2022年咧，我哋呢個機構亦都成為咗一個慈善機構。咁即係話咧，基本上咧就係可以接受捐款啦，同埋我哋亦都唔會牟利嘅。咁2023年咧就攞咗社創基金啦。咁我哋希望咧就係用我哋50歲退咗休嘅人士咧，解決翻香港一啲社區問題咁令到香港更加快樂開心啦，同埋咧令到我哋啲退咗休嘅人士咧，亦都可以有個更精彩嘅豐盛嘅人生下半場。咁咧，我哋咧基本上就係希望運用翻我哋社會資源同埋退休人士解決翻我哋50萬獨居同埋雙老同住嘅家居維修問題，令到佢哋咧可以居家安老嘅。咁我哋基本上咧就好簡單，帶俾佢哋獨居長者有個家居安全嘅啫。咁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基本上嘅原則服務理念啦，即係唔係淨係維修咁簡單，我哋仲俾一個關愛佢哋嘅。咁你見到啦，一個做維修嗰陣時，另外一個就同啲長者傾偈啦。咁有啲個案咧，譬如話喺個麗德村嗰度咧，我哋幫個婆婆咧清理咗啲嗰啲叫做甩灰啊。咁佢所以咧成日煮餸嗰陣時咧就唔使加料啦。咁佢好開心啊，寫翻啲 WhatsApp 翻啲資料俾我哋啦。咁第二個個案咧就係一個獨居嘅長者，聽到個收音機嘅訪問之後咧，就要求裝翻一個床欄啦，即係你見到張床好高啦，同埋裝個扶手。咁你見到我哋啲義工有啲係女義工嚟㗎，都可以幫手做嘢嘅嚇。咁另外你留意到咧，呢個黃大仙嘅婆婆咧，睇到佢其實全部嘅出邊嘅台擺晒煲煲餐餐、碗碗碟碟嗰啲嘢咧，原因咧就係因為佢成個廚房就係冇嘢嘅，空空如也，所以我哋就幫佢安一個層板。咁咧，於是佢啲嘢就可以擺翻好嘅歸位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留意到嘅，唔係佢主動提出嘅，係我哋發覺有咁嘅需要啦。咁另外亦都睇到咧，呢個日本嘅婆婆咧，啱啱我哋有個義工咧就識得講日本話，所以咧同佢講得對答如流啦。咁另外你見到我哋幫佢裝咗扶手啊、批灰啊、換咗個燈膽啊，咁整咗個床欄啦，所以咧佢飛好好開心啦。咁另外我哋睇翻咧，而頭先都解釋啦，如果獨居長者
又遇到咩問題咧，就唔想俾錢人哋做啦，又唔知點樣揾師傅啦，又擔心俾人呃啦。最重要咧就係話拖得幾耐就幾耐啦，因為佢擔心自己唔知捱得幾耐啊嘛。咁咧另外維修師傅就見到呢啲咁嘅個案咧都唔想做啊，因為銀碼都唔會多啦。咁啊上門一定要收個最少檢查費啦，做嘅質素又參差啦，講嗰樣又做嗰樣，收費又不一。咁至於社福機構咧，就可能要太多 case 啦，又要資產審查啊咁樣，所以咧就都排得幾耐嘅。咁我哋基本上就收到 order，如果做得到咧，2個禮拜之內我哋就會處理得到㗎啦。咁你見啦，頭先4樣嘢，維修係最基本，跟住有保障啦，跟住就會改善同埋關愛。咁你見咧維修嘅項目包括門鉸啊、換門鎖啊、換光管啊、平整地面啊、搞水箱啊、修理啲家私啊、修理窗門啊、維修天花剝落啊，都全部係我可以做嘅。咁啊保障方面咧就係裝扶手同埋裝床欄，但係呢個簡簡單單嘅防撞角咧都好有用嘅，驚你撞親俾啲公公婆婆撞親啊嘛。咁另外改善工作啦，譬如安啲吊杆俾佢掛衫喺屋企，跟住安啲層架啦，或者拆下啲家私啦，咁都有嘅。咁啊關愛就係介紹翻點樣喺屋企避免防跌啦，同埋同佢傾偈啦。咁我哋都同啲NGO 搞啲維修訓練班啦嚇。咁過往都有啲訪問啦，就包括呢個報紙嘅訪問啊、電台啊、電視嘅訪問啦。咁我哋有個Facebook 嘅，咁如果大家玩開 Facebook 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入去個 Facebook 嗰度follow 翻我哋啦，咁我哋其實每一日如果有啲咩新嘅消息，都喺個 Facebook 嗰度 update 嘅。咁我哋呢啲就係基本上係單張，咁我哋就係做法咧，就係如果你係綜援嘅受助者咧，我哋係免費嘅，所有材料費乜嘢都免。但係如果唔係綜援，但係你又係獨居長者咧，我哋就會收翻材料費，再翻基本嘅人工。例如裝一支扶手，我哋可能收翻300蚊，或者床欄都係300蚊，連工包料㗎啦。換個燈膽可能收翻100蚊，即係基本上就係即係最基本 cover 翻我哋，即係應付翻我哋基本上日常開支啦。但係我哋日常開支都係好少啊，即係義工都係攞少少嘅居馬費嘅津貼嘅啫嚇。咁我哋亦都冇寫字樓，亦都冇全職嘅即係員工，所以咧基本上所有嘅收益都係去翻所有嘅受助者嗰度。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呢個防跌小貼士啦，有11項嚇。咁我哋都會介紹俾啲長者，避免佢哋屋企會跌親啦。咁你見啦，我哋服務咧就係要用心服務，以人為本。你呢個咧，譬如好簡單，啲老鼠入嚟咧，如果我喺個，因為住4樓，去3樓係火鍋店，啲老鼠會走入嚟啊。咁我哋咧用一個簡單嘅鐵線網、燒烤網咧幫佢封住，即係唔係叫佢成個抽氣扇換。咁呢個咧30年嘅櫃咧爛咗塊板，即係門櫃啊。咁我哋咧用個百葉鉸咧幫佢裝翻，雖然唔係好靚，但係用得翻咯。咁另外你見啲插蘇咧，有時咁樣插再插，不如我索性咧一次過幫佢改咗佢咧，咁就方便啲。咁呢啲都係我哋做得到㗎啦，亦都唔使攞牌㗎，做呢啲咁嘅換燈掣呢啲嚇。咁呢個冇夜晚我哋睇到冇呢個夜燈啦，咁我哋就幫佢喺個床頭裝翻個燈啦。咁咧我哋亦都睇到咧，去到嗰度佢幫我整漏水咧，原來發覺咧，即係因為其實叫我哋上去咧，就係因為啲水咧漏咗出邊，但係發覺呢啲位咧好危險啦。咁另外有啲呢個用唔到㗎啦，呢個喺廁所又冇嘅扶手啦，呢個張床又好高嚇，但係又冇床欄，於是咧我哋一次過就幫佢搞掂咗呢個整個角啦，好簡單，跟住就即刻幫佢修理翻呢個咁嘅台啦，跟住就用得翻啦，跟住即係幫佢裝扶手啦，咁佢又可以舒服啲安全啲啦，去廁所嗰陣時。咁另外即刻幫佢裝埋個床欄啦，咁等佢落床又安全啲啦。咁於是最後就解決埋嗰個水啦，由呢度啲水出翻去嗰邊，就唔使去入邊漏晒水啦。咁最後尾咧，亦都發覺佢原來呢個咁嘅吸嘴位咧爛咗啦，問佢要唔要，佢話唔使要咧，就幫佢拆埋啦。咁發覺最後就係電視機原來嗰個聲畫不同步嘅，咁於是咧就即刻幫佢搞咗即係因為我呢個係我搞嘅，因為我比較呢方面熟悉啲啦。咁其實入邊啲電視機有得調校嘅，調校啱翻咧就聲畫同步翻啦。咁另外亦都有個案咧，就係幫啲婆婆裝層板啦。咁你見啦，原本裝完層板之後，即係跟住我哋會俾埋個防撞角去啦。裝完之後，阿婆婆就好開心啦。咁另外一塊咧，又裝喺你發覺去廁所上邊水箱上面擺晒啲嘢啦，又係冇層板啦。於是就幫佢裝一塊，裝完之後，阿婆婆又好開心。
咁啊婆婆就話：，送翻啲咩俾我哋啦？咁我話：，你做教師嘅喎，退休，不如你寫翻啲嘢俾我哋啦。於是咧，婆婆咧換埋盞燈添，搞埋呢個抽氣扇嗰個拖板，因為太短啦呢條線，所以咧要校啱個拖板，校高翻。咁啊，最後阿婆婆咧寫翻幾句説話俾我哋啦。此致小修善義工組，愛心暖萬家，黎密蘭婆婆咁樣。咁啊，即係代表佢好多謝我哋嘅即係服務啦嚇，感激我哋服務。咁我哋做嘅服務咧，基本上咧我哋會做一啲呢個係投入啊，做啲小投入大效益嘅。譬如我簡單黐一個防撞膠係好簡單，但係就好大效益。換個燈膽亦都好簡單，但係有啲咧就比較要大投入大效益嗰啲咧，可能咧整床欄啦，或者扶手啦，或者批灰啦。咁有啲我哋唔係好做咧，就係得個做字，好大投入，得好少回報嗰啲啦。例如可能搬個家私，張床由咁樣擺唔好喎，另外咁擺呢啲，即係我基本上都即係盡量唔做啦。不過有一次試過社工要求我哋做，我哋做完都係覺得哇，有冇搞錯？做完即係冇乜效果啊！即係好大陣仗搞咁啊！有啲直情乜呢 part 又少回報少咩咁，我哋直情即係呢啲唔做啦。咁我哋基本上用呢個4個方格咧去決定，譬如嗰個按個案要求我哋做幾樣嘢，我哋考慮邊樣嘢做先咯。即係嗰個取決個輕重啦。咁我哋做嘢嗰陣時都會注意安全啦，一定要用梯啦。咁啊做電嗰陣時一定會閂總掣啦，做水一定要閂大掣啦。咁我哋都會幫啲義工買保險嘅，個人意外保險同埋第三者保險啦。咁我哋亦都教啲義工一啲溝通技巧啦，同長者點樣溝通。咁跟住呢度咧就頭先講做呢啲基本上例如台燈電視機換電掣嗰啲係唔需要排嘅，即係唔需要電，唯一要排咧就係真係要拉一條電線由個電掣嘅總掣拉出嚟嗰啲係要排啦。咁我哋嗰啲都唔會做㗎啦。跟住咧就係一啲換水喉嗰啲，唔係換水龍頭修理嗰啲都唔使排嘅嚇。但係如果你話駁條水喉嗰啲，梗係要排啦嚇。咁講到好簡單，門我哋就會做啲潤滑啦。換門鐘我哋會做嘅嚇，即係好多時其實可能唔係換成個鐘，係換電嘅啫。跟住咧頭先講換鎖咧，我哋就唔會成把鎖換，係換中間嘅鎖芯嘅啫。咁另外頭先講嘅腳踏啦，我哋就頭先會做啊。咁腳踏有啲壞咗，可能換個膠捽就得㗎啦，唔使換晒㗎。拆門鼓我哋就發覺，即係門鼓即係有好有唔好啦。自動閂晒門咧，其實就唔好多過好啊，因為婆婆咧閂晒門要俾錢人哋開門。咁我哋就拆咗呢嚿嘢咧，好簡單，整兩口螺絲其實唔使5分鐘，3分鐘搞掂嚇。不過我哋叫佢保持翻啦，萬一佢交翻層樓嗰陣時咧，佢要攞翻呢嚿嘢俾翻房署。咁換呢啲珠鎖啦都唔難嘅。咁廚房方面咧，安全方面啦，啲咧危險我哋會幫佢舊樓嗰啲做啦，幫佢加固關啦，用啲角碼。咁咧保障安全下邊咧，呢個擔心會個櫥櫃其實冇咗門啦，就會跌落嚟啦。於是咧，我哋揾個呢啲咁嘅架一啲咁嘅鋼鐵架承翻你去啦，咁令到佢覺得有安全感，唔會跌落嚟啊。咁呢啲如果出邊揾師傅做，可能收你成萬蚊㗎啦，因為重新做過。我哋會收你水龍頭啦，但係水龍頭嗰啲我哋能力有限，但係又可以做到，我哋幫佢換個水龍頭，買個新嘅幫佢換啦，慳翻幾百蚊嗰啲換工費啦。咁收你有啲咧，我哋其實就唔使成個換嘅，即係通常啲師傅就叫你成個換，我哋簡單咧就係收你換少少。咁下邊呢個隔氣我哋都會幫佢就係換咗佢啦，上邊呢個花籃我哋亦都會幫佢換啦。咁接玻璃膠啦，亦都會咧。咁增加儲物空間啦。嗱，黐翻，幫佢轉幾個窿，加翻呢啲叫五味架啦。咁包翻啲層板啦。頭先講過，即係點樣避免啲老鼠入嚟啦。浴室廁所就最主要就係裝扶手啦。咁見親啲扶手打交叉，一定要抌啊！呢啲隨時會跣嘅。咁我哋咧就會即係換翻啲用螺絲釘直情換翻啲4口螺絲釘釘埋牆咁樣嚟安呢啲扶手啦。更換廁所板都好多機會要用，咁好多好爛嘅廁所板啦，即係幫我換翻去啦。咁另外水箱亦都有啲問題嘅，咁水箱可以換得到就換，有啲可能好大問題我哋唔做，但係有啲小問題可以做得嚟，我哋都做啦。咁呢啲閘掣都盡量可以換得到都換啦，因為有機會爆水喉嘅呢個，如果換得唔好嘅話，即係搞得唔好，呢啲都係換啲後邊啲漏水嘅情況啦。咁呢啲譬如就算好簡單嘅廁紙架，我哋都會幫佢換啦。即係你買翻嚟你唔轉落去咧，永遠都係甩嘅嚇。
咁啊，呢度你發覺，因為佢原來裝修嗰陣時咧，冇一個水隔住啲水啊，所以啲水咧沖涼咧，成個浴室啊出邊星盤，咁我哋就擺一個咁嘅整方，就用翻玻璃膠整住啦。咁呢個浴簾都係送埋俾佢㗎，一次過做埋啦我哋。咁啊，呢個星盤呢個撳啦，我哋都會幫佢換啦。咁啊，呢個因為老人家咧冇力令啦，咁我哋咧亦都會幫佢換呢啲咁嘅左右撥嗰啲掣啦嚇。咁啊，即係因為嗰個老人家有帕金遜症嗰啲手震啊嚇。咁啊，見到呢個喉咧熱啦，辣呢個辣親人㗎會。咁所以咧，我哋個義工好醒目咧，就用一啲膠啊，啲其實嗰啲水喉咧管咧剪咗，係好似包豬腸咁樣包住咧，咁啊可以咧避免嗰個婆婆掂親辣親自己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啲即係小聰明啦，可以咁講，但係用最簡單嘅方法，最少嘅錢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咁煤氣爐失靈就最主要係因為冇電啦嚇，冇過量有，因為煤氣爐要用電，咁啊增加儲物空間。頭先講啊，要釘翻上啊，因為黐永遠都黐唔緊啊，所以轉窿一定要轉窿啦。啊，掛毛巾㗎啦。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裝㗎啦嚇。咁啊，窗門方面，通常咧，如果換咗啲鋁窗嗰啲，我哋就唔得㗎啦。我哋唔係做鋁窗師傅，但係好似話棘住嗰啲咧，我幫佢移翻正啊，用翻啲 WD-40，我哋做得到嘅。咁啊，另外呢個係住2樓啊，咁啊屯門區啊，好多蚊啊，咁我哋喺淘寶買啲蚊網咧，幫佢黐翻。咁啊，呢啲都係10零20蚊嘅，唔貴，咁啊幫佢黐翻晒就搞掂。啊，天花牆身比較多嘅，多數呢啲。但係如果見到鋼筋水泥，我哋就唔做啦，因為嗰啲可能要房署先做得。我哋通常都係幫佢剷咗之後咧，用啲防漏膠膜補翻咧就搞掂啦。呢啲就叫防漏膠膜，咁就避免佢會啲灰跌落嚟。但係唔係好似裝修到好整批盪到批滑，我哋唔會做到呢樣嘢啊。咁啊，地板啊有啲甩咗，我哋幫佢用白英泥鋪翻平佢啦。咁啊，呢啲有啲我哋幫佢黐翻啦。啊，呢個膠板就換光管，我哋會換啦。因為而家啲換光管好平嘅，60-70蚊有一支㗎啦。咁亦都唔係難換啊。嗰啲 LED 嘅光管又換上嚟又慳電，又即刻可以着。咁另外呢個最方便啦。床方面咧，而家最主要咧床燈啦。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咧就係比較多而家多用咧，我哋提議用就係用床欄啦，方便佢落床啦，亦都避免佢會碌落床啦。咁啊，插蘇地板頭先見啦，即係可以換咗之後方便去開啦。咁另外你見有咁樣插法咧，最簡單就係話直接由一個開關掣駁落去中間，呢個唔要，咁啊好方便去啦。咁啊，成呢啲咁咧，就其實如果佢啲拖板唔係插得太大嘅電流係冇問題，不過最大問題就係啲電線好亂啦。咁我哋咧就會用啲咁嘅索帶幫佢索好晒啦，即係比較整理得好啲啦。咁啊，呢個婆婆因為咧原來嗰個冷氣機咧就係因為本身個唔係壞，係嗰個遙控器冇電啫，所以我哋幫佢換咗。嗰日咧係樂富村34度換完之後咧，好開心，佢就講受話跌級，因為咧本身咧佢係一個泰國華僑嚟嘅，咁啊哇真係熱到冇冷氣就熱到飛起啦，係咪先？咁啊櫃門鉸好多時啲咁嘅彈弓鉸咧，我哋都幫佢換啦。啊要換就換成個啊，兩個一定要唔可以單獨換一個啊。咁或者有啲螺絲鉸翻緊，我哋都做得到嘅嚇。家私修理啦，頭先譬如個櫃門，我哋可以修理下家私啦。咁啊有啲麻雀台，我哋都幫人修理㗎。咁啊櫃角呢啲最危險啦，我哋就用嗰啲防撞膠啦。咁好多地方可以用得到啊，因為冚頭啊，如果你整到唔好咧，就好辛苦。因為呢個正就冚到佢頭啊，自己喺個床上面㗎嘛。咁啊空間大改造啦。呢個呢個菲傭咧照顧一個婆婆咧，佢就叫我哋裝塊板，原來嗰塊板佢係執翻嚟嘅，不過好實淨喺啲櫃門嘅夾板，就預備埋啲拉爆螺絲俾我哋做。咁裝完之後就會咁啦，所有佢嘅家當咧就可以擺上邊啦。側邊呢兩塊都係裝嘅，所以話呢個阿菲傭阿姐好犀利啊！咁啊，我哋幫佢裝咗啦，係唔收錢㗎。咁啊，另外亦都幫裝啲晾衫架啦嚇，婆婆都好開心啦。咁啊，呢個好簡單啫，因為咧佢其實就係撐住，一路撐就永遠咧都係跌落嚟嘅，即係呢個拉窗簾。咁我哋其實就買咗呢兩嚿嘢，愛嚟個即係啲衣櫃嗰度，一裝咗之後咧，自然咧就好舒服啦。咁啊拉嗰陣時就即係阿婆婆唔識做，佢唯有用膠，但係我哋識做嘅，買得到10零蚊嘅已經搞掂咗咯嚇。咁啊，呢個最主要咩事咧？就係因為呢個坐得大低啊，所以坐嗰陣時永遠個頭頂咧就擲住啲衫，咁所以咧我哋幫佢升高咗。即係好似好簡單，我諗啲師傅都唔會同你做啊，係我哋先會做啊。
咁啊拆咗個咁嘅冇用嘅咁嘅 sofa 之後，褪咗呢個位可以擺瑜伽席啊，60零歲好 fit 㗎嗰個婆婆，唔係啊。咁啊呢個亦都係啊裝咗一塊板，呢塊板啱啱喺個垃圾站附近啦，執翻嚟嗰啲小童嘅書台嚟，啱啱好 fit，咁啊下邊就係洗衣機，咁於是佢擺到嘢啦。如果唔係次次都要洗衫嗰陣時好麻煩，要搬走啲嘢啦。咁啊全部以人為本啦，即係我哋有啲義工見到阿婆咧唔夠高咧，特登揼張凳仔咧俾佢我嚟企高過嚟煮餸。咁啊買個新嘅遙控器啊，發覺阿婆婆點識用咧，就要教佢用之餘咧，就喺後邊寫住啊邊個係大細聲啊，邊個開關啊。咁啊，教佢哋用手機落去同對話視像對話啊！呢啲女義工啊，教佢點樣防跌小貼士啊！所以我哋啲義工入邊個團隊有男有女啊。咁咧就清理過期食物啊，見到之後幫佢順便就唔好理啦，幫佢抌埋啊，唔好等佢抌啊，最幫佢抌埋。咁我哋啊頭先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有個 Facebook 啦嚇。咁啊講完啦，就哇準時停止可以咁啊，等大家問問題啦。等我飲啖水先啊。係啦，咁啊，大家咧可以諗諗有咩問題想問下喎。係啦，可以打字啦，或者咧即係輪住係啦，即係有問題嘅話咧，即係去開麥問就 O K 㗎啦。係啊，開麥問啦，歡迎下開麥問下。室有一個問題，睇睇先。話剛才 video 嘅維修服務可以有表列的嗎？咩叫有表列咧？即係有得咩做咩唔做咁啊？係啦，唔知呢位朋友有冇有一個 list 咁樣咧，可以即係睇清，即係一個 list 咁樣，一個表單咁樣可以睇清楚。即係如果有需要，可以喺上邊睇呢樣做唔做到咧咁樣啫。我哋嗰張單簡單嗰張有張單張都有講嘅。我哋其實咧，你等等我啊。我見咧有朋友話，如果有需要點樣聯絡你哋咧？有個熱線電話啦，55779532，55779532係我哋嘅熱線電話。咁啊，答翻第一個問題咧，我哋維修服務咧，其實即係可能好多濕碎嘢，我哋就不能盡錄。不過最簡單咧，就更換燈泡、光管、拖板、插蘇嗰啲我哋做啦。修理水龍頭滴水啊、廁所水箱我哋都會做啦。修補天花剝落但係露出鋼筋嘅除外啦。簡單嘅木工維修，例如櫃門鉸鬆脱，我哋都會做啦。咁另外保障方面就安裝床欄、安裝扶手，我哋會做啦。改善工程就安裝儲物層板或者安裝掛衫桿，我哋會做啦嚇。唔該晒。有人問咧，服務對象係咪只限獨居長者？係啊，獨居或者雙老長者咯。如果佢有啲其他人，當然有啲情況係有阿印菲傭喺度，咁佢都係叫獨居啦嚇。咁但係有啲係照顧者嘅，咁我哋都唔係好執得好嚴嘅，即係都係處理都會做嘅。但係如果全部都係唔係長者嘅，咁我哋就唔做啦，因為嗰啲基本上佢自己都應該揾到人幫手啦嚇。咁我都想問下咧，長者有冇話劃線咧？係計60歲或以上咧？我哋60啦，當60啦，我哋冇咁嚴啊，即係話，你唔過60，我哋就話冇所謂嘅。有啲個係啦，62歲以上啦嚇，冇錯。可唔可以將頭先阿 Sir 你講個電話寫喺 WhatsApp 嗰度啊？係啊，有啊，頭先喺個 chat room 嗰度寫。唔該你。9532係啊，55779532。同埋我就係啦，如果會員咧，我應該今朝 send 俾你嘅提示信息咧，再link 到咧，即係佢哋小修線嘅 Facebook 啦，同埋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見咧 Facebook 嗰度其實都可以再揾到佢哋熱線電話嘅喎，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聯絡翻。因為唔係成日都有冇用 Facebook 啊，所以即係用唔到 Facebook。明白。唔緊要，冇所謂，咁你記住 WhatsApp 呢個電話啦嚇。好，睇下大家仲有冇咩疑問？
記住呢個電話咧冇係留言電話嚟嘅，你打個電話嗰度咧，你就要即係因為基本上我哋我負責接聽嘅，不過夜晚先會睇睇。咁留言，另外一個可以咧，呢個電話都可以收到 WhatsApp 嘅。咁咧最理想咧，我哋都係將你個要求要做嗰啲咧，影張相俾我哋。咁我哋睇咗啲相，我哋就可以決定點樣做法，做唔做得到咯嚇。可唔可以講多次個 WhatsApp 電話啊，Sir？ 55779532。55779532，唔該。冇錯，啱。睇下其他朋友有冇咩疑問？係啊，我哋咧大概係啦，最多仲有9分鐘嘅時間啦。咁大家諗到有咩疑問就可以把握咯。誒，我見有兩，睇下先 OK，謝謝你。係啊，見咧係啦，60歲以上就屬於係長者啦，嚇，即係都係佢哋服務嘅對象喎。嗯。咁都想再問下 Philip 咧，因為之前有幾個個案咧，其實就係我轉介俾你啦，探訪咗。咁係咪咧？其實你哋服務咧，即係有自己 Facebook 啊聯絡，咁就一般人士咧，佢自己聯絡你都 OK 嘅啦，嗬。都得冇問題，一般人士我哋會處理。但係就大家係咯，一般人士我哋收到大家要求之後，我哋配合翻我哋自己嗰個行程啦。因為譬如話我哋都希望我哋義工每次出動，可能即係安排得到2個義工啊，每一次可能做1-2個 case。咁所以你睇下地嘅地區性啦。如果你比較地區而家我哋基本上元朗屯門嗰邊咧，新界西嗰邊比較欠缺義工，所以嗰度排期比較耐啲啊。其他啲其他地方即係香港啊，或者呢個東九龍嗰邊都比較方便啲嘅嚇，多啲義工。唔該，想問下即係個地板咧，佢爛咗咧，可唔可以整？睇下你咩地板咯。石嗰啲。石嗰啲麻煩啲。街磚啦。街磚嗰啲有啲難度嘅，因為咧你要整翻完整咁靚咧就難啲啦。如果唔係咧，你接受咧，睇下你爛幾多咧，就用翻一啲即係鋪翻啲白英泥啊，或者啲紅毛泥咧鋪翻平佢咧，就機會大啲。即係如果你做到一塊鋪一塊，出邊啲師傅計翻你一塊收翻你1200蚊咯。即係如果一尺乘一尺嗰啲街磚啊。我唔係你哋做啊？嗰啲就係出邊師傅，即係我哋基本上修理街磚唔屬於我哋小修繕㗎啦。我哋如果你等我哋修理咯，我哋會即係你接受咧，我哋就會幫你揾啲紅毛泥整翻平佢嘅啫。呢個就係我哋做法。即係如果你用翻個新嘅街磚鋪翻平佢咧，換翻佢咧，就唔係我哋做到。哦，好啊，唔該。你明白嗬？見咧有啲兩題咧類似嘅個案喎，話如果長者92歲，照顧者56歲，但係身體能力有限，係咪都會考慮可以做得接受，冇問題。頭先有人問好話，如果要購買東西是否淑儀咧見佢問咗你話我哋如果我哋淘寶買咧，如果我哋包埋咧就係淑儀有見啦。答翻大家個問題啦，因為其實而家真係咧，淘寶買嘢咧又平又靚嘅。咁譬如話好簡單，我哋啲扶手咧係淘寶買落嚟嘅，咁但係我哋都唔會逐支計翻大家嘅錢㗎啦。咁啊，通常咧我哋如果係唔收錢嗰啲就送俾大家，收錢嗰啲連工包料包埋嗰個即係嗰個材料費咯。好，咁我見咧有個私密信息就可能 send 咗俾唔知係咪謝李姑娘睇到啦，就話會唔會可以幫手加建櫥櫃啦、浴室櫃、廳嘅吊櫃咁樣嘅？加建我哋就唔做咯，因為我哋做修理多啲嚇。加建嗰啲就要真係揾啲專業嘅師傅，佢哋要裝嗰陣時都要有啲嘢要留意㗎嚇。因為裝吊櫃裝得唔好，可能隨時有危險啊！我哋都即係
我哋幫你維修，我哋鞏固你又得，你裝好咗驚冧，我哋幫你加固佢又可以。但係如果你叫我裝上去，我哋就唔裝啦。咁當然頭先個情況，所謂加固都係因為你係獨居長者，我睇到你家居有危險。如果一般唔係，我哋就唔做啊。想學習做義工啊，照顧者話想學做義工。打電話俾我哋啦，留言啦，我會聯絡你嘅啦。嚇，地磚掹咗有冇時候搭咗啦？嚇，係啱啦。啊，年老夫婦都會服務啊，唔係限獨居啱啊，雙老都會做嘅嚇。係啦，要申請先拍片內容，係啦，拍片啦或者影相啦，因為咁樣我哋先至更加清楚嚇。如果唔係咧，電話講都未必咁清楚嚇。嗱，好，可以睇下咧，大家仲有冇咩問題喎？我哋會留多2分鐘啊。好啊。係啦，咁大家咧可以，唔係喎，我哋應該41分啫，我電話。嚇。即係有2分。係。係啦，好，大家可以把握呢3分鐘去繼續問啦，諗到嘅話，係如果唔係咧，之後你係啦，like 咗佢哋 Facebook 啊，再聯絡都得嘅。換浴室瓷磚啊！是否會舉辦維修班給照顧者，好養照顧者啊？我哋基本上我哋而家都會有幫啲即係社福機構開維修班嘅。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參加咧，即係咁當然我都希望你哋即係學咗之後咧係幫我哋做到義工啦。即係除咗幫自己之餘，咁我如果覺得你真係有咁嘅心咧，咁我就會介紹你睇下可唔可以插班咯，即係加入佢哋。即係因為如果湊夠10幾個，我哋自己未必湊到咁多人一齊開班。咁我哋而家都係借助咗人哋嗰啲社福機構，可能每次插1、2個有興趣，即係我又認為覺得係真係有心嘅人士，咁我就唔介意，我會即係希望佢學咗之後可以繼續服務我哋，加入我哋義工團隊咯嚇。住公屋可以申請冇問題啊，居屋都可以申請。居屋不過你唔係綜援咧，我哋會收翻費用啦嚇。講緊可唔可以將呢條片放上中心網啊先？唔知係咪講緊咧？即係一開始feed 唔係應該係咪你錄咗嗰？你會今日會錄明白你今日成個過程錄咗咪？係啊，好係啦。咁李姑娘錄咗呢個訪談咧，咁稍後整理一下咧，就會放上咧即係個 YouTube 啦嚇。平時俾大家咧可以重溫翻嘅一啲短片嚇。不過咧需要少少時間咁樣樣啊。咁大家咧可以自己咧 subscribe 佢哋小修善嗰個 YouTube 先嚇，當中都有好多維修短片短片。而家有個問有一問邊間 NGO 會舉辦維修班？最新消息咧，應該3月咧有一間叫做民社啊，喺深水埗區嚟嘅嚇，會搞維修班。佢有個報名參加，好似只係收12個人，我唔知佢已經滿咗額未啦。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上網揾下民社居民個民社會個社民社嚇，咁你試下打電話問下佢啊嚇。係我見有好多朋友有興趣參加維修班做義工。或者你可能係遲啲要考慮下咧，睇下可以再聯絡 Philip 咧，睇下會唔會就喺我哋調景嶺呢度中心都可以舉辦維修班咧。調景嶺有喎，調景嶺將軍澳有一間喎。我聯絡咗之後話俾邊個李姑娘聽啊嚇。啱我今日係啊，應該話3月8號或者9號啊，即係我今日可能會覆個電話話到約實咗就我將個資料話俾不過我唔知佢個係咪一定要限制係佢哋個中心會員，我就唔敢講嚇。明白。好啊，係咁，大家搜尋係小修善大意義就會睇到佢哋個 Facebook 專頁啦，同埋 YouTube 嘅啦。係啦，好，咁咧我哋係啦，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都多謝咧60幾位朋友嘅參與喎。仲有最後一個信息，
係啦，好多謝各位。咁大家有疑問咧，你可以再電聯翻佢哋啦，真係係啦上網搜尋小蘇氏大意義就會揾到佢哋噶啦。好，咁多謝大家參與，有需要可以直接再聯絡佢哋團隊啦，或者關於即係家居評估嘅咧，又可以電聯中心聯絡李姑娘嘅。係啦，好，咁多謝晒各位參與，咁祝大家初七人日快樂啊！好，多謝拜拜晒，多謝晒，多謝晒嚇，好，多謝各位參與，拜拜。拜拜拜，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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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好，麻煩晒 Philip，咁有需要未來再聯絡你啊。好啊，唔該晒李姑娘，唔該晒，好，難得拜拜，拜拜。拜拜。